師傅見咁多客人嘅時候咧，好多朋友都會問：師傅你啲客人咧，有啲係叻㗎啦，有啲可能冇咁叻㗎啦。譬如或者你見到啲好命嘅，或者冇咁好命嘅人，佢哋喺心態上啦，或者行為上有啲咩唔同？又可唔可以俾我借鏡一下？嗱，第一樣嘢最簡單，你見到如果無論佢有錢又好啦，佢學歷高又好啦，或者佢工作比較係一啲我哋叫中高尚嘅工作嘅人咧，佢個性格特點上面咧，第一佢偏向於積極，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唔怕輸。嗱，記住唔係唔認輸喎，係唔怕輸。佢總會覺得自己人生梗係有啲嘢會做錯事，要習慣俾自己錯。或者就係接受到自己有錯，有啲人好得意就係佢一輸咗或者佢一做錯咗嘅嘢，佢就會一蹶不振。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失敗乃是成功之母，係咪？千祈唔好因為一小嘅挫折而去錯。記住一樣嘢就係習慣有機會去錯，不過要改過。有啲人就係成日都講，你見嗰啲譬如嗰啲網絡上啦拍嗰啲咧關於做運動嘅短片咧，你永遠見到下邊人哋有留言一句嘅就係咪？常常收藏，但係從來冇做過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大家都覺得睇到好吸引喎，即刻想要，係咪？想擁有係大家嘅心態嚟。我想有錢，我想有愛情，我想有好嘅事業，我想好似而家譬如國內用嘅術語，我唔咁捲，係咪？我要更加努力去面對自己嘅時候，我要點做呢？係咪？大家其實都知，叻嘅人都一定係正信正念，但係有樣嘢我同大家特別一定要分享，唔成功嘅人最多係咩呢？第一會怨天尤人，第二樣嘢呢樣嘢可能連師傅都會犯咗呢個錯誤。你會發現而家呢個年代嘅人，只要佢不斷咁碌手機，即係而家你碌到我段片，有可能你都係一個唔係太成功嘅人。咁你死啦，師傅咪而家好似倒米咁樣。但係真嘅，有時有啲人，但係佢耽誤咗喺啲時間裏邊，可能睇一段短片，可能3-4分鐘。但係好似師傅咁，有時可能睇啲短劇，可能係個零兩個鐘就一套。但係你原來好多嘢要做嘅，但係你就 miss 咗，即係你就放下咗。所以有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抽離，唔好太過吃喝玩樂，真係投入你自己嘅工作，投入你自己嘅人生呢？呢一個係一種好大嘅學問。等於師傅常常逼自己就係，當我見客嘅時候，當我要教學嘅時候，當我要喺大學教書嘅時候，我就會遠離我個電話。係咪？我有時啲學生都話：老師，你講完書，我想查啲資料，可唔可以用電腦或者乜嘢？我係容許，但係我會提佢就係，你要諗清楚呢樣嘢，你會唔會成為咗依賴？